好，各位，我要企起身，會唔會爆咗個 camera？OK，唔緊要。各位好啦，咁我係 Leo 啦，我係 Hong Kong U Space 嘅 Program Leader，係Design Program 嗰邊嘅。咁亦都係我有另外一個身份咧，就係香港設計及創意產業總會嘅董事嚟嘅。咁今日呢個 talk 咧，咁係 Hong Kong U Space嘅一個 open day 啦，咁但係咧放心係啦，同上次我哋揾呢個香港做設計產業食肆協會嘅 talk 一樣咧，我哋係唔會 sell program 嘅，係啦，咁中意睇 program 嗰啲咁啊自己睇個 leaflet 啦。咁我哋今日咧就要主要咧，其實咧見到呢一個 slide 啦，你都見到係個 talk 講乜嘅咧？撳幾個掣就當自己係策劃師，唔通個個都識做策劃師咩？咁主要其實係探討而家我哋 AI 咧人工智能啦，咁撳兩個掣真係出到個宮崎駿先生老師嘅吉卜力風格嘅圖像。咁其實我哋主要探討嘅問題會包括係吉卜力風格圖像有冇問題咧？一啲用 AI 生成嘅圖像嘅利同埋弊喺邊度咧？或者其實我哋而家坊間真係見到一啲商業嘅廣告係用緊吉卜力風格，咁係好定唔好？有啲咩迴響咧？業界咁同埋我哋。尤其是今日咧，我哋就邀請咗係香港策畫師協會係啦，一齊咧就會過嚟討論呢一樣嘢。咁我知道其實在座啦，或者係網上面嘅朋友啦，都會係好多係策畫師協會嘅朋友啦。咁同業點樣應對呢個科技衝擊咧？咁最重要就係喂，最尾而家科技我哋冇得抗拒佢㗎啦，人腦緊要定係電腦緊要咧咁。咁你見到咧，我哋嘅 promotional poster 咧。咁就有我哋香港策畫師協會嘅會長咧，就係呢個歐陽俊熙先生。咁但係咧歐陽俊熙先生嘅相。咁但係咧佢話咧我 gen 佢做 AI 佢嬲我係啦。咁所以咧佢咧就話喂，我嬲啊，我唔講啊。跟住之後，但係反而咧策畫師協會咧就有我哋另外嘅一啲譬如副會長啦同埋委員啦，咁佢就會話喂，我好多嘢想講喎，我講啦咁樣樣。咁所以變咗咧係啦今日咧我哋個 talk 咧咁雖然啦頭先嗰啲係講笑啦，我哋真係得到歐陽俊熙先生嘅同意咧，我哋去創作呢一個海報嘅。咁歐陽俊熙先生係咪有嘢講啊？哇！有嘢講啊，真係哇！真係首先感謝大家到嚟先啦，咁樣咁其實呢一個咁樣嘅圍爐取暖啦，呢一個 topic 啦，喺網上咧其實都有好多人都會問嘅，即係想了解翻究竟AI 係啲乜嘢嘅東西啦，或者對我哋行業嘅影響係點啦。咁不過咧老實講，見到我個樣咧變咗做宮崎駿呢個樣，我真係想幾靚仔啊！幾靚仔啊，係啊，係啦。咁但係點都好啦，我希望大家咧喺呢個 topic 嘅討論之中咧，都可以揾到一個出路，或者知道自己嘅定位係啲乜嘢。咁我相信對於你從事插畫又好，或者設計都好啦，都會知道個心理狀態可以點樣去擺位啊。OK， 咁事不宜遲啦，咁喺時候都交翻俾大家去講呢個 topic 啦。咁梗係啦，我哋先要介紹我哋今日坐咗喺在座嘅 speaker 啦。咁我哋頭先有我哋策畫師協會會長歐陽俊熙先生啦。咁我身邊嘅係委員啦，內樂樂啦，然之後再側邊嘅會係香港策畫師協會嘅副會長Gabriel 嘅。咁喂，不如又講下係啦，大家分享下即係喺行內你哋做插畫事業做咗幾多年資啊？大概係啊，你可以嗱用咪啊！副會長先啦，Gabriel先。十幾年左右啦，十幾都得唔得？有冇開咪？差唔多20年啦。我17年開始畫嘅，而家幾多年？25年，即係8年啦，畫咗8年，係咯。係啊，咁所以變咗其實即係今日我哋討論嘅話題會係真係主要關於業界究竟大家點樣睇科技係啦，究竟不論對創意好、設計好、插畫好，喺個行業個衝擊係啲乜咧？咁我都想即係直機係多謝呢一個香港做設計產業食肆協會嘅會長大人嘅，因為咧今日嘅 talk 咧係啦得到佢嘅同意之下咧，我哋係會有好多案例同埋有好多該會嘅會員嘅分享咧，我哋係節錄咗，然之後去引發我哋嘅討論嘅，係啦。OK，咁首先講多少少啦，喂，
點解我哋會請一啲業界嘅協會過嚟同我哋即係做一啲分享咧？咁可能大家未必知就係、喂香港設計及創意產業總會係咩嚟嘅咧？其實我哋本身喺香港有唔同嘅院校啦，有唔同嘅一啲專業組織啦。咁我哋其實設計總會啦，我哋簡稱叫設計總會啦。咁就會係連結咗唔同嘅一啲團體，我哋會係將我哋業界嘅聲音去第一轉達俾政府啦，去促進翻就係唔同嘅專業組織會員嘅一啲喺業界去發展啦。咁喂，我又想問下啦，嗱，不論啊會長好，副會長喺度啦，委員喺度啦，香港插畫師協會其實係做啲乜嘅咧？我見到網站上邊咧，哇有新會員招募啦，又有 professional member、associate member、student member，可唔可以介紹下？咁就顧名思義啦，一定係同插畫有關㗎啦。咁樣就好好啊，講咗好似冇講咁樣。咁其實嗱，我哋都幾 focus 喺即係活躍喺呢個嘅商業上面嘅進行中嘅一啲嘅插畫師，咁亦都會有一啲嘅聯繫會員，甚至係一啲學生會員。咁除咗係業界之外，亦都希望可以聯繫到一啲對插畫有興趣、有熱誠、有研究嘅人一齊去組織一啲嘅活動啊，各方面唔同嘅嘢咁樣啦。咁樣我哋嘅活動咧就包括我哋會有即係搞啲講座啦，即係俾啲學生會員甚至即係業界分享一啲相關知識啦。咁同埋咧，亦都有即係如果做咗我哋嘅會員咧，我哋係會幫手即係 promote 即係呢啲會員，即係插畫師，佢哋可以參展啊。係有陣時係免費，有陣時係要收少少嘅錢。咁咧就可以幫佢哋做 promote promote 佢哋自己。因為即係嗱專業會員唔計啦，但係聯繫會員有啲係啱啱入嚟嘅，或者啱啱出道做插畫師，咁佢哋未必有咁多宣傳渠道，咁我哋插畫師協會就可以幫手啦。我設計師我自己本身係啊，設計教育我哋都係啊。咁我哋收到有好多，即係尤其是咧啲每一年啲學生咧就係喂我好中意畫畫㗎，咁然之後就問佢你將來想做咩職業啊？我想做個插畫師咁可唔可以又講解下乜嘢係插畫？插畫同繪畫嗰個分別，可唔可以由你哋個角度去講解少少？你先。嗱，插畫呢兩個字最開初係點樣走出嚟嘅咧？點樣認識插畫呢樣嘢咧？咁就有冇觀眾想表達下關於插畫呢兩個字嘅意思咧？係啊，嗱英文 illustration 啊，有冇啊？阿觀眾，係觀眾係我嘅觀眾，係我咁樣講啦。插畫 illustrations 啦，咁其實咧點解要插畫咧？咁我哋係有時係如果透過本身佢出現喺個文字上面啦，但係個文字係好抽象㗎嘛，係嘛？咁我就希望透過一啲圖像係令到觀眾有意識有導向咁了解嗰件事。咁其實係一種 surface 嚟嘅，就係令到你透過圖像咁快咁知道呢一樣嘢係啲乜。咁當然慢慢推演嘅就係一啲廣告啦，各方面嘅插圖啦，一路去就透過幅畫你就引起你signify到一啲可能係一啲推廣嘅 message 啊，或者佢想俾你知道嘅意思啊。所以插畫咧係 serve 一個內容嘅。咁呢個就係最初步嘅理解咁樣。咁但係當然啦，你話插畫師協會其他嘅內容啊嗰啲各方面就再推廣多啲啦。咁但係基本上咧一講插畫咧就係呢一樣嘢嚟嘅。OK。多謝你嘅分享啊！觀眾，多謝觀眾。咁即係一插畫咧有一個功能性喺度嘅，可唔可以咁樣講咧？咁就輔助一啲嘅圖片，或者係一啲需要到視覺上面嘅一個輔助描述嘅時候就會用到啦。譬如話以前歐洲一啲嘅醫療啦，我要解釋一啲嘅手術，解釋一啲嘅案例，我需要一啲嘅圖像。咁當時冇相機㗎嘛。咁就唯有畫佢出嚟咧，總係其中一種插畫啦。咁仲有冇其他嘅例子咧？我就因為我平時就畫開繪本書啊，或者係啲小説插圖。咁無論繪本定係小説都好，都係文字行先。咁但係有陣時即係我哋睇書未必即係睇啲文字未必咁容易理解到。
咁於是乎就要用畫即係插畫面去幫手。嗯，係啦明白，就係咁唔該。係啊，咁所以變咗其實即係不論香港好啦，或者係歐洲好啦，一啲設計院校其實都將插畫 illustration 擺咗入去 graphic design 或者 visual communication 嘅類別裏邊，因為都係用緊視覺去做一啲溝通嘅嘢啦。咁所以其實係啦，咁啊，如果你嚟緊要讀設計嗰啲同學啊，唔該啊，你話喂我好中意畫畫㗎，但係我想讀設計，唔該你諗清楚啊，我會 reject 你哋㗎。OK，好啦，咁啊入正題啦。而家 social media 即係不論 IG 好 Facebook 好，咁你見到有好多圖，原本佢可能係一啲電影嘅畫面，但係又真係變咗做吉卜力風嘅一啲圖像。咁啊喺阿吉卜力先生係啦，佢講過，佢應該係2016年講過，係啦，咁佢就話喂，用呢啲咁樣嘅科技嘅嘢，簡直係對生命嘅侮辱，尤其是真係即係宮崎駿先生啊，吉卜力 Studio 啊，佢哋真係可能係用即係會用手畫嘅元素多啲。咁而家喂真係撳兩個掣就有張咁樣嘅圖。亦都喺好多 AI model 裏邊，即係不論收費同免費都好啦，都有呢一個風格嘅選項。兩位從事插畫工作啦，咁你哋其實會平時係手畫多啲啊，或者其實而家好多朋友都會用 Procreate 啊，淨係話你哋有冇用到其他嘅工具，例如 AI 工具幫手㗎咧？嗱咁咧，我自己咧就都係手畫㗎啦。我用 Procreate 嘅，即係用 Procreate 然後畫啦。AI 咧有用嘅，就用嚟 gen 啲 sketch 出嚟，我就參考下嘅。咁因為有陣時人腦咧未必諗到咁多角度啊，sketch 都未必即係。但係咧，如果而家 AI 嘅話咧，就可以即係天度炒落嚟又得，或者由地下炒上去又得，咩角度佢都俾到你，咁就變咗唔使我 sketch 啦，咁可以用 AI 望下。同埋有陣時有啲角度咧，即係我未必諗到，但係 AI 諗到，咁我都可以用嚟參考。但係到真係落手畫咧，都係自己畫，唔會叫佢 gen final 嗰張嘢改咁，就好少係咁。係。我都差唔多嘅情況啦，我主要都係工作上面用電繪多嘅。咁你話有冇用過 AI 咧？有嘅。貪得意咯，覺得見到有新鮮嘢喎，試下咁樣咯。咁都試過嘅，譬如話我會將一啲嘅可能非具象啲嘅嘢啦，一啲顏色啊 combination 啊，純粹係想參考下，因為有時會嘥好多嘅時間落去試色嘅時候咧，又趕時間嘅時候咧，就不如用佢嚟試下，會走到啲咩出嚟啦。其實都唔 expect 佢會走到啲咩，我想控制佢嘅，而係真係想佢 random 咁樣揼啲嘢出嚟俾我睇睇望一望咁解嘅啫。係啦，我嗰個範疇都未必話會喐，真係好用到個 AI 去處理啲嘢咁樣。明白。我自己本身其實即係作為設計師啦，但係其實我喺香港買一間畫廊，其實都學咗14年畫啦。咁就但係嗰個年代我哋都係手繪多啲。咁頭先聽到兩位講話，喂用 Procreate 喎，電繪喎。咁電繪其實你都係需要拎住支筆喺個 tablet 嗰度畫嘢㗎嘛。可唔可以又講解多少少俾一啲可能未必好認知電繪同手繪分別，或者而家一畫嘢已經係用緊tablet 畫嘢嘅朋友，嗰個觸感啊、技巧啊，電繪同手繪有冇分別㗎？我覺得咧。如果電繪同手繪嘅比較咧，就兩邊都各有優點嘅。不如我講咗電繪嘅優點先。咁電繪嘅優點咧就係佢好容易改，係啦。同埋咧你中意即係你例如邊個位錯，你移去邊都得呢個圖案。手繪冇啊，你要拆咗，然後喺嗰邊再畫過。咁嗱，所以咧好容易修改。上色咧就會比手繪快好多添，係因為懟個掣落去一 feel，已經全部填晒啦，咁咪快好多嘅。所以咧我哋做插畫師咧好多都電繪㗎啦，因為如果即係嗰個好趕嘅工作咧，咁電繪咧係會幫到好大忙嘅。咁咧但係咧手繪都有佢好處嘅喎。手繪嘅好處咧就係因為咧係真跡嚟嘅，你係即係有個溫度嘅，你係要畫落去。咁咧嗰個呢個有溫度嘅真跡咧，其實係會值錢過喺電繪喺電腦咁樣畫嘅。係啦，咁所以嗰個價值大啲。
我覺得就衡量翻咯，究竟你依張畫係咩用途啊？如果你好快要交貨嘅，就電繪就會啱啲。如果你本身想依張畫係有溫度嘅，或者係要有佢一個好獨特嘅價值嘅，就會手繪就會即係佔優啲啦。咁同埋電繪嘅話就相對快好多，同埋你可以一張張。譬如話你要 print out，你一張圖已經可以 print 到好多㗎啦。但係你手繪，除非你 scan 咗佢嘅啫，但係嗰個價值就會同真係一張獨一無二嘅真跡就冇得比嘅。所以其實都係兩件事嚟嘅。明白。嗱，我哋講翻 AI 呢一度啊，因為而家其實如果大家有了解 AI 科技，有另外一個詞彙叫 deepfake 啊嘛。deepfake 即係話係啦，你係咩咧？原本我冇去過某個地方，咁但係撳個 AI，我加你張相落去，佢就 gen 咗你喺嗰個地方出現啦。咁喺邊啲地方出現就大家自己諗下啦。咁譬如而家喺最左手邊啦，你會見到有啲電影嘅截圖，其實佢並不是宮崎駿吉卜力 Studio 出嘅一啲作品嚟㗎嘛。但係如果嗰個內容被 gen 咗做宮崎駿吉卜力風格，會唔會其實影響咗本身吉卜力 Studio 嘅嗰個 image 咧？咁呢個就係一個我哋討論緊嗰個空間咯。咁嗱，你譬如見到啦，坊間亦都有一啲可能譬如非牟利嘅組織或者個人，佢會撳兩個掣 gen 咗張吉卜力風格嘅 AI 圖抌咗上 social media， 大家覺得 OK 有冇問題啊？佢都唔係要嚟 for commercial 用。我就覺得咧，嗱，我睇而家呢個 post 啊，我就舒服嘅，我係冇覺得有即係有被踐踏啊或者侮辱嘅感覺嘅，我係冇，我覺得冇問題嘅，係啦。但係咧如果係商業用途咧就另計啊，應該之後會討論。但係我諗，如果係非牟利或者個人你 gen 啲圖出嚟玩下咧，就冇乜所謂嘅，我自己就覺得。佢擺到明就係貪得意咁樣啦。嗱，我唔理佢吉卜力風定係話佢其他嘅啲風格啦。咁一間奇藝學院會唔會因為佢用咗吉卜力風格嘅一張嘅宣傳圖，就令到佢多咗人走去玩呢個參加佢哋嘅課程或者係參加佢哋嘅活動咧？我又唔覺得係咁大嘅一個令到佢攞咗嗰個價值。如果係咁嘅話咧，我覺得吉卜力咧真係，哇！你唔應該咁樣喎，你因為我嘅一個嘅名氣，先至令到你多咗人參加喎，咁樣。咁即係話，其實佢可以利用吉卜力自己呢個係佢哋嘅 IP 嚟㗎嘛，一個嘅 value 嚟㗎喎。我冇授權你，但係你攞咗我製造一個 value 出嚟喎。咁樣就會構成一個問題啦。但係譬如話，我喺街度遇到一個人，佢黑人憎係我好鬼討厭嘅，其他人最多係秒佢嘅啫，但係又未至於佢冇犯法，佢冇做過任何犯法嘅嘢，我又奈佢唔何，我最多都係令到有諗辦法令到佢社會性死亡嘅啫，係啦。所以呢一個咧就真係一個係一個平民少少嘅層次去諗。有啲人覺得佢我唔應該咁樣做啊，又或者係有啲人咧就會覺得冇乜所謂。咁究竟係點樣界定咧？咁都係我覺得會係因為都係太新嘅一樣嘢，咁就仲未有一種嘅白紙一致，或者係約定俗成，大家都有共識，邊樣做得，邊樣唔做得，大家就有一個嘅可能各自有嘅立場唔同嘅時候，就有一個 argue 嘅矛盾喺度啦。係，我想深入多少少講。咁頭先我話我睇呢個 post 我覺得舒服，咁咧其實係有幾個原因嘅。第一咧就係、大家好明顯已經知道呢個奇藝學院係冇可能畫到呢張畫出嚟嘅。咁即係話，即係擺到明係用緊吉卜力嘅風格去 gen 呢張圖出嚟 ，which 係所有人都已經係知道，即係佢係冇呃人啊。係啦，咁呢個係第一個位我舒服啦。第二個位就係、佢其實係無論係吉卜力風格又好，或者其實佢用翻真正嘅相，即係真相片都好啦，其實係唔會阻到即係影響到佢招生嘅。佢用咗又唔會收多啲人，佢唔用又唔會收少啲人之類。係用咗又唔會話我罷免你哇！你竟然用呢個風格，我唔會報你呢個奇藝班㗎啦，唔會嘅。咁所以咧，其實佢係冇利益衝突啦。咁所以其實佢係可以，我覺得係用得呢張圖咯。OK，thank you。好啦，嗱，
咁啊，業界聲音啦，我哋都即係會幫業界嘅一啲朋友反映好多佢哋嘅聲音。咁啊，呢個係其中一個截圖嚟嘅。喂，見到咁多人用 AI 做宮崎駿畫風，真係好傷心，俾人明偷嚟用啲圖，仲要咁醜樣。咁啊，代所有賣肝賣命嘅創作人講聲係啦。咁啊，喂嗱，而家即係業界係好多朋友啦。咁正不論設計好、創意業界好、廣告好、插畫好啦。你哋又會覺得，如果喺商業使用，會唔會影響到插畫師嘅生計啊，或者係發展啊？有咩影響？你覺得？嗱，插畫師嚟講，如果我覺得有影響㗎嚇，但係咧就睇下嗰個影響去到幾大啦嚇。如果本身嗰個商業個即係係啦商業用途嘅嗰個客人。佢其實是但求其揾一張畫已經就可以交貨嘅，或者用嚟宣傳嘅。咁呢啲 AI 嘅軟件就會好幫到手啦，因為我唔理7321，我 generate 張圖出嚟就可以宣傳，咁佢就唔會用插畫師啦。咁變咗咧，插畫師係即係的確係會少咗生意嘅。但係咧，如果有啲商業機構即係嗰個客人咧，佢係講究嘅。佢係講究係想揾邊個插畫師畫啊？佢係好講究究竟出嚟嗰張圖係咪 gen 出嚟啊？定係要有溫度嘅？咁如果呢啲比較高級啲嘅客戶，都唔係高級啊，即係普有品味、有要求，係有要求嘅客戶。咁其實咧，呢啲客戶咧依然會繼續揾我哋畫畫嘅。嚇咁 AI 咧對佢嚟講咧未必有咁大幫助。係啦，咁所以咧就。如果係依類型嘅客人咧，咁就唔會影響到我哋生計咯。你有冇補充？多唔多？不過咧，譬如話呢度見到啲圖仲要咁醜樣，佢要代賣肝賣命嘅一啲創作人講聲叭，咁佢講緊而家係因為宮崎駿風格啊嘛。咁我想問下啦，在座啊，我知道在座有一個係插畫師嚟嘅，仲係好出名嘅添。嗱，如果街邊或者係你 social media 見到有人點解呢幅畫咁似你嘅風格嘅，但係唔係我畫㗎喎？你當下你會有啲咩感覺咧？嗱，good question 喎呢個。我覺得啦，喂係啦，唔係我自己覺得啦。如果係咁嘅情況，我會有感覺嘅，即係會 feel back 嘅，即係覺得佢係撳幾個掣就有啦。第一個嘅做法就係即係會有咁嘅心情啦。咁另一樣嘢我就覺得佢首先要知道佢係咪惡作劇先，即係佢特登激我定係還是 OK 佢商業咁樣做。不過其實 whatever 點都好啦，我覺得喺我眼中我出嘅作品一定係經我嘅手去畫先至係 fulfill 到嗰個 process 㗎嘛。咁其實之前都有講過㗎，點樣用 AI 係最合理嘅，就係呢個我自己覺得係可以用，但係要有一個合理嘅一個 distance，係要保持一個距離嘅。我自己覺得唔係話。OK，我直出咁樣。如果佢係一個直出嘅情況，咁我梗係後邊嗰幾個字啦。咁但係如果佢係真係自己畫出嚟嘅，可能佢係我 fans，我即係畫出嚟嘅話，咁我另一種感覺喎。我反而係啦，我會覺得哇，有人畫即係好用心咁用手咁畫到我嘅嘢出嚟，我即刻 high 咗啦，真係好開心啦。咁所以要睇翻當時嗰個情況而定咯。但係如果你有咁講嘅，即係 Jane 嘅話，咁我梗係 feel bad 啦。同埋我會覺得嗰個人係即係侮辱咗，即係宮崎駿話齋啦，侮辱咗個生命咯，咁嘅意思。係啊，所以頭先點解我會提過 deepfake 嗰樣嘢咧？即係假設喂，你諗下你嘅作品風格，或者甚至乎你個樣，你明明冇去過某個地方，但係你係出現咗喺某個地方，咁你又唔 control 唔到佢做緊啲咩嘢，佢又冇問過你意見，係用咗你嘅樣，其實肖像權都係一個版權嚟㗎嘛。咁所以變咗其實件事就類似咁樣就開始討論緊，但係而家業界又未有一個好清晰嘅法律或者係規範去用呢一樣嘢咯。好啦，嗱咁頭先講咗啲即係個別嘅非牟利機構去使用或者係個別使用 social media for fun 啦。咁商業案例啦，敘福樓
係啦，咁啊年報，咁啊封面就用咗個吉卜力風格嘅 AI，咁佢哋老闆黃生咧就話：喂，我有俾錢用正版 Adobe 啊，我有請 designer 去執圖㗎，不過咧係啦，都係用咗 AI 嘅，咁我哋都叫我哋嘅創作出嚟啊，我哋都有版權嘅喎，咁喺商業使用呢一樣嘢，咁啊唔單止呢個案例啦，即係大家以為香港啫，咁但係喂原來我哋好嚮往嘅日本，其實都開始用咗好多AI 嘅圖，即係包括佢哋喺火車上面嘅一啲 safety car 啊，都會有呢啲圖像出現啦。所以其實唔單止係香港，甚至乎喺墨西哥嘅麥當勞咧，其實都用咗吉卜力風格嘅 AI 咧，就走去 gen 咗圖。咁然之後咧，原本麥當勞 I'm loving it 咧，就佢哋啲麥當勞 fans 就話 We are not loving it 啦。咁大家覺得商用又點睇咧？商業用途咧就真係要小心使用。咁咧就如果咧嗰個商業用途，如果去翻最福樓係啦，呢個係 key visual 嚟嘅，係啦，佢係擺喺呢個書嘅封面。呢個封面咧係即係直頭係唔應該用 AI gen 出嚟嘅，係因為呢個係即係對呢本書嚟講好重要嘅嘢嚟嘅。咁如果用 AI gen 咧，其實咧係會有反效果嘅，就係第一，即係會覺得係好多人啦，唔止係插畫師，甚至係普通嘅市民睇到呢個 AI gen 出嚟嘅圖咧，其實係會貶低咗佢呢個商業嘅value 嘅。阿黃生話喎，我哋只係一間餐飲業嘅集團，唔係漫畫出版社，我冇隨便 gen 一本漫畫出嚟賣啊，咁冇用㗎。其實咧，佢無論係乜嘢類型嘅公司，無論係餐飲又好，或者係總之唔一定係同畫畫有關嘅行業嚟㗎。佢可以係其他行業，例如做 gym 又好，乜都好，真係要小心用咯。如果呢張圖係一個好重要嘅圖啊，然後你又唔肯花錢請插畫師畫，就咁 AI gen 出嚟嘅，其實咧就都係會影響到佢嘅聲譽㗎啦。係。對佢嚟講，可能貪得意gen 出嚟潮流好玩係啦，潮流啦。但係作為一間年報上市公司嘅年報，咁可能譬如話做一個公司品牌形象嘅設計師咁先算啦。可能個角度就係我要諗辦法去設計好你個公司形象，但係你走去將一張圖咁樣帶喺呢個年報度，俾人個感覺咯，就好似唔大體，又或者係其他嘅諗法啦。但係就 cheap 係俾咗人一個咁樣嘅感覺啦。即係呢個已經撇開咗佢係唔係用宮崎駿都好啦，佢用咗 AI 嚟到就咁樣 gen 一張圖出嚟。喂，咁黃生記得聽下啲專業意見啊！好喂，我哋網上設計警察係啦，中央聖學子係啦，咁都有就呢個敘福樓呢單嘢咧，咁就都分享咗啲嘢嘅。咁佢同有啲朋友討論過啦，就係話喂，其實咧不嬲我哋即設計界別啦，我哋其實就好盛行抄襲呢一樣嘢。咁但係而家咁佢又唔係抄啊，佢都係用 AI gen 出嚟啫。點解而家咁多人又會講話喂佢抄咗吉卜力風格？即係不嬲，我哋個創意業界都係設計啦，尤其是即係你抄咁，基本上又冇乜人去 challenge 好多嘢嘅。咁但係而家去到我哋general public 嘅階段，一般人都會可能有啲感覺嘅時候，咁加埋啦嗱，我哋有呢個香港嘅music video 嘅導演啦嚇，鍾偉權先生啦，咁佢都有討論呢一樣嘢，因為本身其實鍾偉權先生都有手畫同埋電繪畫 storyboard 去 for 佢嘅 music video production 嘅，咁佢就都想問呢一樣嘢喎，佢就話咁即係點啊？而家用水彩畫個公仔，然後之後將個公仔註冊，咁其他人就唔可以用水彩畫嘢咩？咁頭先即係兩位都講咗啦，關於要小心使用啊，可能有版權問題啊，咁如果係咁嘅情況。好啦，抄襲會唔會係一個 issue？我陣間問大家答法。我哋首先請翻1996年咧《食神》電影裏邊咧去評論下究竟咩係抄襲啊？好炒飯！江姨，佢抄我！有啲咁嘅事咩？我做乜佢跟住
水跑步咁，又唔係你做乜佢做乜，有乜好抗議啊？抗議無效。係啦，嗱，咁所以變咗其實即係喺業界嚟講嘅時候，好似頭先即係聚福樓嗰啲咁樣嘅商業 case 啦，佢又唔係真係直接抄一個設計或者抄一個圖像，佢只不過係用咗而家嘅科技一啲 AI 嘅 model 啊、風格啊去 gen 嗰個風格出嚟。你哋覺得其實頭先講咗啦，可能對於個聲譽有問題啦，仲會有啲乜嘢因素你哋會諗起啊？我諗最先會諗到嘅係犯唔犯法先咯，係啦。咁咧，但係如果就我而家所知咧，應該用吉卜力嘅風格咧係唔犯法嘅，應該係咪冇俾人拉過？係嘅，我哋係呢個 talk 之前，我係有做資料搜集嘅。係啊，係啦，咁即係冇人投訴，冇人告依樣嘢，係啦，咁所以係啦，即係民事都唔係添，其實。係啦，呢個應該暫時都小 case 啦，小 case 啦，有一啲 case 嘅。告唔告得入？告得入嘅，有啲 case 係告得入嘅。哦，OK，咁刑事未有啦。咁嗱，如果之後立法就另計啦。咁但係咧，如果而家咧法律上咧就暫時冇問題嘅。所以於是乎咧，法律嚟講冇問題啫。但係咧，於是我就要睇翻究竟道德上有冇問題啦。咁然後咧，頭先都有講啦，就係如果係道德上嚟講咧，就佢如果即係唔小心咁應用嘅話咧，就會降低咗佢嘅商業價值咯。係啦，咁所以都係要小心用㗎啦。咁就嗱，我頭先見到一張 page 咧，我再上面係啦。嗱，我又想講下，譬如話呢一度寫到香港人幾時開始介意抄風格啊？咁的而且確咧，好多人用一啲相類似或者係前人用過嘅嘢嚟到做。我覺得而家個社會或者係個行業入邊咁先算啦。有啲人話我致敬某個乜，成日聽到㗎啦，有啲 argue 嘅時候。但係有啲人咧，嗱的而且確好多人會用一啲過往出現過嘅嘢，但係有啲人佢有用佢個腦，好俾心機咁扭佢個條橋。雖然嗰樣嘢係借鏡某一啲嘢，但係佢用得其所，佢唔係亂咁抄。所以究竟你致敬定係去抄，其實係有個分別喺度嘅。OK，我問一個唔係我專業嘅問題啊，因為呢個係一個插畫啊或者係漫畫界嘅專業嚟嘅。大家應該可能有聽過同人誌呢一樣嘢啦。同人誌其實就係一個即係我哋普遍睇日本動漫嘅時候一個風格啦。咁但係我又發覺有好多不論係即係中意畫畫嘅朋友，或者中意畫漫畫嘅朋友，佢哋都係畫緊同人誌類似嘅日本動漫風格。咁其實會唔會其實就係喂咁佢哋係咪算抄風格啊？就係話其實佢都係用緊嗰個大陸接受嘅 style 咧？其實跟翻阿基表講咧啱㗎啦，佢係致敬緊。點解致敬咧？因為其實我哋做同人誌咧，就係點解要做同人誌？就係想畫一啲正式動漫冇出現過嘅劇情，然後我哋想用翻呢啲角色去做一啲新嘅劇情出嚟，或者我自己夢想會發生嘅劇情，呢個就係做同人誌嗰個意義。咁所以係擺明係要畫翻嗰啲人出嚟嘅。咁呢個唔係抄襲嚟，呢個係我一定要用翻呢啲人去做一啲新嘅故事。於是乎，我哋呢啲我就會叫致敬咯。明白，係啊，咁我又長知識啦。好啦，咁咧我哋睇翻一個，即係嗱，我哋香港設計師協會咧，其實都有一啲討論過嘅意見咧，就係講緊關於即係呢一個 AI 啊吉卜力風格嗰一樣嘢。咁我哋亦都其實睇翻一啲真係問翻專業嘅律師嘅意見咧，咁新聞都出咗㗎啦，明報係啦，咁佢就話吉卜力 AI 圖咧係不涉侵權嘅。風格同想法，即係話嗰個藝術家佢個畫作嘅風格啊、想法啊，其實係不受版權保護啊。咁版權保護喺邊度咧？就只會係個 execution 或者個 expression，即係出咗嚟嗰個作品嘅嗰個形式係啦。咁所以變咗其實頭先即係我哋睇翻唔同地方嘅一啲案例啦。
的而且確你講得啱嘅，刑事未有係咪告得入 depends on 究竟乜嘢嘅理據啦。咁但係最強嘅理據咧就係話，其實大家如果知道 AI 個 model 咧係好多時候係用緊一個叫 LLM 咩嚟嘅咧？Large Language Model，即係話其實而家大家用緊嘅 AI，佢喺世界各地可能上網，佢就攞咗唔同嘅資料，然之後話做啲分析。你要呢一樣嘢咩？佢咪就揾翻相似相關嘅資料，整合完之後就俾咗你啦。咁但係嗰個版權或者個法律問題就係話，咁呢個 AI model 呢個 LLM 佢攞其他嘅資源去做分析或者去做 generation 嘅時候，佢有冇得到嗰啲機構或者版權持有人嘅同意先攞咧？正正就係講緊，譬如話吉卜力 OK Studio，而家呢啲唔同嘅 AI 佢哋去做呢一個風格出嚟，其實佢哋嗰個 LLM 嘅 model 有冇問翻吉卜力Studio 攞佢哋嘅同意先至擺落去佢哋個 AI 個 model 嗰度做 generation， 即係呢一個就係嗰個我哋講緊嗰個法律嗰個 issue 咯。係，好啊，有高見啊，觀眾。係咁咧其實之前咧嗰個最福樓嗰單嘢咧，嗯咁佢係未講話即係佢哋用 Adobe 去做嘅。咁其實因為之前我都有理解 Adobe 佢關於 AI 嗰個範疇，佢用嗰個 model，其實咧佢哋話咧係可以合法咁用嘅，即係佢哋用嗰啲 AI 用 Adobe Gen 嗰啲圖咧，其實係已經係代表佢哋嗰啲 designer 係同意俾佢哋用嘅一啲圖像嚟嘅，即係 denoise 嗰陣時佢出一紮嘢，已經係佢哋 agree 嘅嘢，咁所以理論上咧係應該合法使用到嘅，即係佢冇講錯。不過咧喺嗰個約定俗成嚟講咧就錯啦，因為我哋覺得 suppose 呢啲嘅創意啊，或者你擺 key visual 啊，或者你個 presentation 啊 should be 咧應該係一個叫做有一個你哋條理或者一個 design 或者有個你真係去畫啊或者去做嗰樣嘢 create 出嚟嘅，而唔係用 AI 去做。呢個係約定俗成，我哋覺得應該係咁樣係啦。咁而家咧我哋就諗啦，究竟係合法佢就咁合法呢樣嘢啱啊，定還是禮定俗成嘅嘢啱咧？咁呢個就喺度拉鋸緊啦，其實。咁所以就要睇下有待之後究竟會變成點咯。我又補充多少少，因為據我所知，我可能唔夠 update 啊。Adobe 本身佢哋嗰個 AI model 應該係冇得直接選擇吉卜力風格呢個 option 嘅。第二點解頭先即係呢位觀眾係啦，佢咧就俾呢個意見，係因為我哋睇翻啲文件，Adobe 真係講到明係佢哋自己有佢哋自己個 AI learning model，變咗佢唔會鬧其他世界各地其他嘅 model 或者資源去 build up 佢自己嗰個 knowledge base 嘅。咁所以變咗即係話咩咧？又係一啲咁樣嘅條款啦，大家用個 Facebook 就知啦，即係你決定註冊登記開戶口嘅時候，你已經接受晒 Facebook 點樣用你啲資料㗎嘛。即係話當大家如果真係去開 Adobe account 或者裝個 Adobe software 嘅時候，其實你已經間接同意咗佢會攞你嘅一啲某一啲嘅 information 啦、content 啦，去 build up 佢嗰個 AI model， 會係咁樣樣咯，係啦。咁我哋繼續係啦，喂，呢一個 case 咁啊，值得討論啦又。咁啊，喂，而家 AI 撳兩個掣有吉卜力風格啦。咁啊，前期咧係啦，有單新聞咧就係有個日本嘅畫師，咁佢就真係好似頭先兩位嘉賓咁樣講，就話致敬係啦，向宮崎駿先生致敬，就將所有宮崎駿之前嘅一啲動畫作品嘅角色咧，就畫一次出嚟。咁你見到左下角嗰張咧？即係望落去，其實同我哋今次個 poster 都差唔多啫，係咪？個 style 都係吉卜力 Studios 風格啦。咁但係咧，就有啲人咧就驚係啦，就或者有個畫師就驚，喂，啲人可能以為我都係撳個掣出嚟嘅喎。咁所以佢就出埋個手稿，跟住之後咧，咁啊但係仍然咧有啲人咧就 challenge 佢，喂，你個手稿都可能 gen 出嚟嘅啫。即係大家兩位專業嘅插畫師有冇試過？哇！我或者聽過一啲咁嘅案例，哇！我真係手畫嘅喎，咁但係咧人哋咧就當我係 gen 出嚟喎，咁然之後個客咧又會同你講啦，喂，你都係 gen 出嚟嘅啫，收咁貴㗎咁。
有冇啲咁樣嘅情況？我哋啱啱先討論緊你嗰個 poster，我以為哦係 Jan 出嚟話。咁就直接講我嗰個啦。話説咁嘅嗱，頭先講過啦，即係喺今次呢個 talk 嘅宣傳海報嗰度咧，咁其實就係即係用咗啲 quick sketch，跟住就好快畫咗一稿、二稿，咁然之後就真係試咗用 AI Gen 個吉卜力 style 出嚟。咁啊，事先係已經得到香港策劃師協會嘅會長同意嘅。咁然之後咧，咁啊我哋網上邊咧，咁我有個朋友啦，又係阿 Kenny Sir 啦，Kenny Sir 咧就話：喂，幾得意啊！你張 poster 會唔會你個 sketch show 出嚟啊？都係AI gen 出嚟㗎，不過都好嘅，你一次過擺4張出嚟都俾人知道咧嗰個繪畫個步驟嘅，咁我啊唯有咧就 show 翻啲即係原稿啦，咁啊真正嗰張原稿咧係啦。巢晒嗰張咧，係啦，咁阿會長係見過嘅，咁所以咧就係開頭嗰個 quick sketch 係咁嘅，然之後第二稿就右上角，然之後撳完個掣之後咧就出咗右下角嗰張，咁因為咁樣嘅原因之下咧，其實我都喺今次個海報度標籤翻就係話 The illustration in the Studio Ghibli anime style on this poster is generated by Grok。咁呢一個 style 其實我就用咗 Grok 呢一個工具去 gen，但係就只係你見到嘅吉卜力 style 風格嘅圖像先至係 gen，其他都唔係。然後頭先就係我就有個誤會咧，就係我以為連呢張手稿都係 Jan 出嚟嘅，跟住我就問翻你話唔係啦。我想問啊，我而家即係我頭先就係話誤會咗，你有乜感覺咧？即係我覺得咦咁嗱，我覺得好開心咯。我覺得好開心係，咦我畫啲咁鬼核突嘅嘢，然之後你覺得 AI gen 出嚟，咁即係我都有翻咁上下喎。咁我遲啲報加入呢個策劃師協會啊，你等我啊，會長大人。即係我會覺得其實當然呢一個我哋唔係一個牟利嘅 case 啦，但係如果真係我諗業界有好多朋友就係討論緊呢一樣嘢，譬如我講下一個先，係啦，嗰個應該係啱多啲嘅。喂，呢個係啊，咁啊講緊咩咧？咦呢個咪呢個係我個 case 嚟嘅。係啊，用咗你個 case 啊，咁就係喂，咁你自己分享下講下先啦。OK，話説咁咧就收到有個客戶嘅查詢，佢話5000蚊想畫30個 characters design 30個 characters， 跟住我計一計即大概每個畫一個 character 150蚊個啫喎，大概。跟住然後跟住咪同佢講話唔做啦，點做即係150蚊點畫？跟住然後個客就話：你可以 AI gen 噶嘛，2-3秒 gen 到個出嚟啦，150蚊好抵啊！即係你有得賺㗎啦，應該。跟住然後我就話：咁你都識 AI gen 出嚟嘅，咁你不如自己 gen 咪得咯，使乜我 gen 嘅？跟住然後佢就話：唔係啊，因為我又想要成米高嘅嗰個公仔，同埋咧我又唔識點樣 gen 到全身出嚟啊！咁所以咪叫你幫我咯。咁啊跟住，我聽完就嘆口氣，我就推咗個 job 嘅。然後我轉個頭，我不如我教下你點整啊，你自己研究下啦。咁啊，好好人啊你推咗佢。咁老實講你真係唔係話真係就咁2-3秒就撳到啦，你都有特別嘅要求，佢係做唔到噶嘛，係咪先？係啊，其實我即係我一路教緊，我就教緊個客，我覺得我而家真係好難做㗎啦，即係策劃係咪咧？即係有啲唏噓嘅。但係唔係，其實我之後我再諗翻，其實我就明啦，呢個客人都唔係我本身嘅 target audience 嚟㗎啦。因為佢既然係要咁 cheap，即係冇要求，冇要求，佢要求其 gen 30個人出嚟嘅，咁呢個本身都唔係我嘅客嚟。咁所以係我分享咗呢個 case 出嚟喺 Fest 度。咁但係其實我後尾諗翻咧，就真係唔係咁絕望嘅啫嚇。咁我會見到嗰樣嘢啦，即係譬如頭先兩位都分享咗啦，又話哇係啊，其實真係好多客有時即係不論係設計好、策劃好啦，我哋都有時成日都有啲客會話，喂其實你撳兩個掣都有啦。尤其是即係之前我有啲朋友係做室內設計師，咁以前其實 gen 一張 3D 圖咧 3D rendering 圖都值錢㗎嘛。咁而家其實即係又係真係撳兩個掣出到張 3D rendering，咩角度都有，仲可以做埋片添。咁真係其實就好消極嘅。咁但係咧，我哋又睇到有一樣嘢就係，譬如另外一個商業案例啊，樓上係啦，咁出咗新聞係啦報紙啦，咁跟住之後就用咗又係吉卜力風格啦，落廣告啦。咁但係咧
頭先正兩位嘉賓都講過啦，喂，你咁樣出個 style，其實係會影響你嗰個品牌嘅專業形象。咁呢一度大家見到啦，一啲即係留言啦，亦都其實咧，大家有冇留意咧？gen 出嚟嘅圖咧，即係你數一數啲人物角色嘅手指係啦，或者關節係啦，就有啲問題嘅係啦。咁係咪暫時而家即係對於兩位嚟講啊係好先進、好科技發達又或者譬如話你真係教翻個客去 gen 一翻 generate 全新圖，又或者頭先你都講過就係喂我要咩角度都有，係咪真係咁順利咧？嗱，順利咧，如果佢教完佢之後識用嘅，佢識打晒所有嗰啲關鍵 keywords 嘅，佢 gen 到出嚟係會順利嘅。但係順利一回事，gen 到出嚟咧，你用落去咧，嗱，好似而家樓上燕窩莊咁，佢而家咪又係即係嗰個 value 就低咗啦，又俾人鬧啦，有 noise 啊，不過係啲負面嘅 noise 咯。係啊，呢個香港做設計產業食肆協會有會長大人都講㗎，佢話咩講係即係有冇 noise 就唔好講啦。咁但係其實個品牌形象真係會直接係會真係差咗好多。而家咧，佢咁樣其實咧，I mean 呢個客戶佢咁樣試完落廣告咧都好事嚟嘅。咁佢而家落咗啦，俾人鬧到鏟上天花板啦。咁佢之後應該唔敢再用㗎啦。咁咧變咗咧，佢應該可能之後會揾翻插畫師畫畫，咁佢變翻係我哋嘅客戶咯。係啦。我話雖然佢之後未必會繼續用呢個方法就咁 gen 出嚟。老實講呢類型咧，我覺得佢會揾其他平嘅方法去做。我覺得咧即係樂觀少少。我覺得佢就算喺嗰啲 iStock 啊、Shutterstock 啊度買插畫咧，都好過咁樣喺 AI gen。可能佢會咁諗。咪當然啦，佢真係可能最後都未必係我哋嘅客戶㗎啦嚇。咁但係起碼可以教識佢即係 AI 圖係會有負面嘅效果咯。係啦，但係咧。嗱 AI 講到好似好多反向，但係我就都有一個知道一樣嘢就正向少少講啦。嗱，好似講到並唔係話用 AI 嘅時候真係就咁撳一粒掣2-3秒就將到出嚟。有啲 artist，我叫佢 artist 啦，佢真係好用功咁樣去鑽研點樣去可以控制到個 AI 將一啲嘅正或者佢構思嘅嘢可以做到出嚟嘅。我知道咧，某位觀眾咧都熟悉嗰位嘅 artist 嘅，我會再 share 多少少咧。你係咪再熟啲啊？你再熟啲喎應該。唔係咁，因為其實你話真係用頭先你講啦，因為你用個廣告啦，我有時會覺得嘅，其實而家呢個時期嘅studio 啦，即係做製作嘅單位啦，我覺得係咪真係冇 studio 係用開 AI 嘅咧？因為好似點解點講咧？因為其實做遊戲公司喺香港好多都用 AI 做㗎啦。其實大部分嘅遊戲、手機遊戲啊、成啊，但係用嘅意思唔係叫做一剔過一用就擺落去。其實好多時咧係攞嚟去 gen 一啲製作一啲點樣講咧？啲唔同嘅 pass 啊嘛。即係我哋例如話好簡單，手成日都會出事嘅。但係 AI 嚟講咧，其實只要你動一動腦筋咧，手根本就唔係一個問題嚟㗎。例如話我括住手嗰部分。然後我真係 key 自己隻手，我影張相擺翻落去，跟翻個動作，喺淨係 gen 嗰部分，咁就已經完全解決晒佢融合埋入邊嘅。咁但係當然啦，你真係再要做好啲咧，你就要重新去做咧 trace 過或者再畫過啊、成啊咁樣去做。咁而家呢一張點解會有呢個咁嘅問題咧？佢每一次都係成張咁做，就會係咁噶，因為佢計唔到咁多嘢啊嘛。佢 denoise 嗰陣時，佢淨係計到啲數據人面啊會比較多啲啦。去到手咧，佢開始。個數據唔夠嘅，咁呢啲時候咧，佢應該要做多啲功夫，就係話要例如個手嘅動作點樣擺翻落去，再 gen 過，咁冇人叫佢 gen 一次噶嘛，係咪？佢如果 gen 嚟 gen 去都係成張圖，好明顯佢唔識用啦，咁嘅意思。咁所以喺遊戲嘅角度嚟講，其實唔會有呢啲事出現咯。明白。我哋係掉翻轉做到係完全係你睇唔出嘅，即係咁樣。係。Based on 你嗰個 comment 我講多2點 on top，跟住嗱第一咧就係如果咧，我覺得啦，我覺得啫嚇，佢即係某個插畫師 artist 用緊 AI，咁咧，但係咧佢係好俾心機去即係打好多 promise 試咗好多百幾張，然後 gen 到一張啱出嚟咧，我反而我仲尊敬佢啲添，係啊，其實係會嘅。第二點咧係我係想話，你就算即係
用幾多時間去 gen 嗰個 AI 嗰張圖出嚟咧？我覺得最起碼都避咗吉卜力呢個風格先咯。你用其他好，即係我尊重還尊重，但係咧嗰個風格真係要小心揀咯。係啊，唔好揾啲即係大家都認得嘅咁。認得同埋根本都佢唔會俾你咁用嘅。係啊，即係你明知即係嗰個I mean 宮崎駿都唔開心，你仲要特登咁樣用，咁就好似即係反其道而行。咁必然係會有呢個後果咯。正就係有好多人即係而家，喂我都免費或者我俾咗錢個 AI model 個工具，佢有呢個風格，咁我咪用咯。I don't care 喎。咁宮崎駿我又唔識佢，佢又唔識我，咁即係可能就係有啲咁嘅情況。咁所以變咗係啦，即係呢度你都見到啦，直情喺樓上佢哋出完個 social media 嘅 post，然之後喺樓上個 account 下邊咧，你都會見到就係喂你哋公司咁價以後真係唔幫襯啦，真係會有一個好負面嘅 brand image 會 create 咗出嚟，咁所以變咗其實我諗呢個唔單止係即係影響到我哋插畫師業界或者創作人，而係真係唔小心去使用嘅時候，係反而會令到個機構啊或者個品牌係會個 image 受損咯。咁好啦。咁啊，如果我哋又睇翻啦，我哋講話即係插畫同我哋即係繪畫啊，或者我哋不論手繪、電繪，我哋都係要了解好多細節啦，我哋要練好我哋即係一啲技巧啦。咁嗱，左手邊嗰張係1948年嘅 Drawing Hands 嘅作品啦，一個石版畫 MC Escher 係啦 artist 嘅一個石版畫嘅作品。咁佢呢幅畫裏邊其實佢講緊就係話，喂我哋即係如果要做創作，其實點解佢要畫兩隻手喺度 create 緊嘢？就係話其實第一人好似頭先嘉賓都講啦，就係話喂我哋人手或者以真人去做創作係有個溫度啦。第二就係話其實喺好多西方去學習繪畫嘅時候咧，手係一個好重要去練習嘅一個方法。咁而暫時 AI model 咧又可能即係未必有咁大嘅數據去令到佢 generate 都好準確嘅骨骼啊、手指數目啊、關節啊。咁我又想問下啦，嗱好多尤其是西洋繪畫嘅人咧，佢哋去學習呢個人體素描過程裏邊咧，87% 以上咧就係話覺得手部係最難畫嘅。咁兩位專業插畫師，你覺得喺你個即係插畫創作過程裏邊，乜嘢係最 critical？ 譬如話我哋成日都要畫人啦，究竟人樣啦、肢體啊，淨係背景，你覺得喺個插畫創作過程，乜嘢係最困難，即係最 critical？我哋呢啲練到熟晒咧，話講呢啲，即係唔係咁？我同阿基表都畫咗咁多年啦，咁其實咧就冇話邊部分特別難畫嘅。我想講，例如你再難畫隻手再難畫，咁我咪特登影低我嗰個手個姿態，我唔知點樣揸啲乜嘢手勢啦。咁影住嚟畫，實總會畫到出嚟嘅。咁所以咧，其實個關鍵係唔係話邊一部分背景啊，定係嗰個人物嘅邊一個部位最難畫？唔係咯。其實係我諗到而家，其實對我哋嚟講最難嘅，即係點樣去表達翻個客戶想我哋表達嘅畫面嚇，或者係即係頭先講插畫係跟文字內容去即係幻想，即係構想到嗰個sketch 啊，或者係 final 嗰張圖預計出嚟咩效果。即係反而係 idea 嗰邊係比較 critical 啲咯，係啦。我樂樂講嘅呢一樣嘢，呢個層次咧離開咗初段或者中段去學習畫畫㗎啦，已經係去到嗰個譬如話插畫嘅時候個功能上，我可唔可以喺個構圖用色各方面 fulfill 到畫呢一幅插畫個目的？達到個客戶想要嗰個要求，已經係去到呢個層次啊！我覺得就係你如果例如我哋去翻，不如我哋去翻初學者咁先算。你有冇話邊部分對初學者嚟講係特別難？我聽過兩樣嘢，手其一，第二係眼。點解講到眼咧？眼可能嗰個嘅基本個結構其實簡單嘅眼球、眼上下眼簾，但係開始要求高啦。個眼神點樣表達個情緒？呢啲我聽過有一啲嘅
説法啊，好難表達嗰種感覺喎。就譬如啊眼嘅其一咁樣啦，咁手就會比較多，因為手指生咗出嚟嗰個嘅整個嘅結構點樣可以自然咧？雖然我知道個結構係點喎，但係點解我擺出嚟個動作硬係好似爭掉少少咁樣咧？咁樣呢個就係難處嗰度。嗱，我而家咧諗翻起咧，即係諗翻起上嚟，因為我都成日入學校教畫畫，即係同啲學生教畫畫。嗱，通常呢啲學生即係畫人嚟講咧，佢哋問得最多係咩咧？即係學你話齋手啊，成日都係唔識畫，或者畫到歪嚟歪斜啲骨折嚇。咁但係咧眼又係其一啊，因為咧你睇日本漫畫有好多款眼嘅風格，咁變咗唔知邊款先係容易畫啊，或者佢即係覺得係最靚嗰款。第三仲有頭髮啊，啲成日都係啊點樣髮型啊，或者係啲線點樣撩出嚟啊，或者啲陰影啊點樣落啊，光影點落啊，啲頭髮上嗰啲，最多係人係講呢啲咯。明白。個 research 係啦，點嚟嘅咧？其實咧我哋咧除咗一啲學術資料之外咧，咁其實我哋都有問翻呢個 ChatGPT 咧，就問下佢，喂點解手最難畫啊咁樣？咁佢咧就 ChatGPT 就答落去話，手係由好多細嘅骨頭啦、肌肉啦同埋筋腱組成嘅，咁所以咧呢啲咧都係必須要準確地描繪出嚟先得嘅。咁另外手嘅位置好難表達，係因為佢哋不停喺度有手部運動啊，即係有個動態啦，咁所以其實好難掌握嘅。咁你會見到咧，其實頭先即係嘉賓或者係觀眾都講過啦。喺我哋 AI 個數據 learning model 裏邊咧，大部分我哋 upload 嘅相咧，都係可能譬如全身啊、人樣啊，咁而嗰啲相裏邊未必真係好 focus 手部嘅嗰個area，咁所以變咗電腦佢會或者係 AI 佢分析嘅時候，佢就會忽略咗覺得哦呢張相或者呢張圖裏邊手嘅嗰個元素唔係咁重要作為分析嘅數據，會有一啲咁樣嘅嘢情況咯。咁所以變咗咧有一啲 tricks 就走咗出嚟啦。咁即係譬如話，如果我哋真係講緊人嘅手，係啦，由手指嘅長度啊、闊度啊、關節啊、有30幾個可以變化嘅點，仲要未計，即係你話喂唔同光暗有陰影啊、有指甲啊、有皮膚嘅紋路啊嗰啲，咁所以變咗咧喺坊間咧，即係除咗頭先有講過就我哋譬如話。用 AI 嘅時候，我哋加翻將自己影咗嘅手嘅相落去，然之後再 gen 就會準確啲啦。亦都有一啲 tricks 咧，就係話咁我唔出隻真手咯，我啲人物我叫佢戴手套咯，係啦，咁打個 glove，因為手套大部分你上網 search 手套嘅相一定係啱幾多隻手指啊個比例啊，又或者大部分嘅相片，如果你打譬如 wedding ring 係啦，或者係fingernails。咁你大部分嗰啲相嘅內容都會係 focus 手嘅結構會清晰咗，就會有咁樣嘅原因會容易啲去 gen 出嚟咯。喂，咁好啦，嗱又去到業界問題啦。呢個頭先兩位嘉賓都有略提過㗎。假設係啦，我哋成日都俾人 challenge 呢樣嘢。喂，而家科技好犀利喎嚇，咁撳兩個掣又有圖又有片又有 3D， 仲要設計師、策畫師嚟做咩啊？你哋第時點生存啊？點答咧？嗱，頭先有提過一啲，但係我都想即係再聽兩位專業人士意見，點答佢先好咧？我諗到一樣嘢就係200年前有一樣嘢發明咗，嗰樣嘢叫相機，跟住一大班畫 portrait 嗰啲藝術家啊，就個個都呼天搶地喺度喊啦。點算好啊？一撳一個掣又要咁像真嘅一張相，我冇人請我幫某公爵畫呢個嘅肖像噶咯喎。到而家2025年，大把人喺度繼續喺度畫緊。咁我哋畫畫嘅畫家藝術家唔會因為多咗一樣嘢可以取代到佢某啲嘅功能而消失噶喎。咁各有各發展咁解啦。呢個係我嘅感覺啦。對於呢個有冇補充？我補充都好簡單，AI 始終就係冇溫度嘅，係啲數據 gen 出嚟嘅嘢。咁然後我哋畫畫咧，就電繪都好都係比起 AI 有溫度多啲。咁所以咧，始終都係兩個 market 嚟嘅。暫時應該就冇乜，即係唔係好大問題咯。如果有人咁樣問嘅，我都係會照答，就係其實咧我哋畫畫咧嗰個溫度咧係勝過 AI 嘅咁。
有啲係啦，即係唔係我哋行內嘅人，或者我哋 for 一啲 general public，我哋講温度，佢哋又唔係好明啦。咁好啦，我哋又去翻另外一個 case 啦。咁有啲家長咧就直情咧就講話，喂，而家有人工智能，仲有小朋友要去學畫畫嘅咩？即係等於其實頭先我哋講緊嗰樣嘢啦。咁譬如話，喂，我哋而家有個相機係咪就已經影相就得啦，就唔再需要畫肖像咧？又或者其實我哋自己都會咁樣去用另外一個 example，就係話我哋而家都有計數機，咁係咪代表你唔需要識計數啊？我哋夠可以撳我就係 ChatGPT 可以翻譯晒，仲甚至乎叫佢可以 improve 個 English 同埋個 engagement 添，咁係咪等於你唔需要學英文啦？即係我哋就會咁樣樣去睇咯，係啊。咁就有一樣嘢都想講嘅就係、學畫畫嘅過程咧，我有時咧我都經歷過。譬如話我 focus 咗喺個技藝上面，就係個人點樣去表達，點樣去磨練，點樣畫。有時我會忽略咗去欣賞其他人嗰啲嘢，其他嘅作品 study 佢哋嗰啲嘢。咁其實透過呢一樣嘢，我反而係即係他山之石咁樣，即係令到自己去提升啊。但係如果淨係識得 focus 喺自己嗰度咧，個長進就會冇咁好噶啦。咁譬如話呢度講到人工智能會唔會令到啲小朋友唔去學畫畫？其一啦，冇理由有嗰樣嘢我就唔去學佢本身嗰個邏輯噶嘛，咁樣係好反智。仲有就係我對 AI 我有一個諗法啦，呢個我個人嘅一個想法，佢好似一樣嘢，即係而家用 AI 嚟 gentle 呢件事好似一樣嘢，佢好似病毒啊。點解我講佢係病毒咧？病毒佢係唔識自己去複製自己嘅，佢一定要入侵咗細胞，佢先至可以複製出嚟。咁 AI 而家呢個階段，如果冇嗰個 pool 冇前人畫嘅一大堆呢啲嘅作品嘅時候，佢冇嘢 gen 㗎咯。佢做唔到啲咩出嚟，佢一定要有啲根據，佢先至會做到啲嘢出嚟咯。我覺得咧畫畫咧其實係一個 performance 嚟嘅。係啦，咁咧係有陣時好簡單啫嘛，即係有個粉絲走到埋嚟話：哎呀，可唔可以喺本書度幫我簽個名，畫個公仔咁啊？咁然後我咪幫佢畫咯，咁佢睇得好開心㗎，係咪？好啦，如果而家去翻呢個問題啦，有人工智能嘅小朋友仲想唔想學畫畫咧？好啦，跟住咁啊篤個掣撳到張畫出嚟，係啊，然後。哇！小朋友你好叻喎，張畫咁靚嘅，喂，你可唔可以畫少少嘢我睇下？我唔識喎，畫唔到喎，係咪啊？所以其實咧畫畫咧係 performance 之餘咧係一個人嘅修養或者內涵嚟。咁所以咧其實真係冇得同呢個人工智能比喻嘅嚇。咁啊於是乎咧小朋友仲係需要學畫畫嘅。係啊，冇錯，你冇經過個學習，其實將咗出幅圖出嚟，你都唔知佢有咩好，有咩唔好。你要起碼你要識得分析先。如果唔係就冇意義㗎。係啊，因為本身其實即係如果我哋講翻設計嗰個界別啦，我哋設計教育嘅時候，好多時候雖然啊，即係當平面設計都好啦，你都係可能譬如喺張平面上面做創作，或者喺個 software 度做創作，但係我哋好多時候都會要求，即係我哋嘅學生可能要用物料啦。佢要可能為你要做個 packaging 包裝設計，你要識唔識個結構啊？你可唔可以接一次個盒出嚟？咁我覺得等於其實我哋畫畫嘅時候，好多時候都係即係講緊訓練緊個腦啊、手啊、眼啊，同埋點樣運用嗰個紙張啊、嗰個素材嘅嘢嘅。咁講少少呢一個case 啊，就係講緊話其實網上邊咧之前有個 YouTuber 佢講咗有一套嘢叫做 CoComelon 啊。咁 CoComelon 裏邊其實就係講緊話佢影響咗小朋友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令到佢哋有自閉症啊、閱讀障礙啊。個原因係啲咩咧？佢哋個 visual 係啦，咁就可能轉換得好快啦，啲顏色係誇張地好刺眼嘅。然之後咧就佢哋嘅音樂配咗落去咧，就係可能一啲 K-pop 嘅 music 啦。但係如果相比起我哋以前細個嘅時候，我哋睇宮崎駿大嘅佢哋嘅顏色會比較柔和啦，而音樂比較有故事性。咁所以正就係講緊頭先我哋話喂咩叫溫度咧？我哋選擇嘅時候點樣去配合，真係 for 我哋即係不論係想入行嘅人啊、年青人啊、小朋友啊，其實我哋要選擇一啲好嘅嘢去學習咯。咁我哋差唔多接近尾聲啦，咁我哋又 show 另外一個 case 就係講緊喺呢個科羅拉多
博覽會嘅美術比賽裏邊咧，咁啊有創作人咧就用咗 Midjourney 就做一啲合成嘅作品，結果擊敗咗20位畫家，獲得第一名。咁頭先講過啦，撳幾個掣有唔同嘅 style 係啦。咁大家覺得其實參加比賽重唔重要喺我哋而家呢個行業嗰度？參加比賽重要嘅因為比賽你贏咗，咁係一個認可認知即係認可即係一個國際認可嚟嘅。如果你參加啲大賽，咁所以參加比賽係重要嘅。咁至於咁如果 AI 贏咗咁代表我哋仲使唔使參加比賽咧？又或者咁 AI 贏咗我哋，咁我哋係咪就代表我哋輸咧？都唔係嘅，你唔一定講畫畫，例如之前有象棋，咁你都係有電腦對最勁嗰個人，最勁嗰個都輸咗㗎。咁但係係咪代表嗰個人輸咗俾電腦就呢個人唔勁咧？唔係㗎嘛。咁其實佢本身仲係即係一個有技術嘅人嚟嘅。我問一條問題俾副會長啊，你覺得即係如果呢啲比賽需唔需要分翻開？哦，呢一個係 AI 合成嘅類別，哦呢一個其他就係真係人創作嘅類別。咁分翻開係咪會減少混淆咧？我同意㗎，因為我觀點兩樣嘢唔同，冇理由擺喺同一個賽道上面去競賽咯。咁因為我用 AI 嘅時候，咪一個 AI 裏邊都有水彩，淨係水彩嘅比賽㗎，都有淨係油畫嘅比賽㗎。咁如果係純粹 concept 上面，有可能啲 media 會唔同，但係佢哋鬥嘅係個 concept 咁樣又唔同。咁如果係 AI 嘅話，大家可能淨係鬥點樣用個 face 嗰啲語言去做，所以我認同㗎。明白。因為本身咧，其實即係尤其是今年啦，全香港所有嘅大學佢哋其實有個 policy 都係講緊話，我哋來年新學年我哋要融入 AI 嘅元素入去所有嘅課程裏邊。咁所以其實呢一樣嘢係必須要我哋喺學院裏邊係 deliver，因為其實我哋都要我哋嚟緊新一代嘅 learners 佢哋要即係 catch up 呢一個 trend 啦，同埋個科技啦。咁但係即係好重要嗰樣嘢，我諗係啦。究竟我哋頭腦係啦，我哋頭先都有講過啦，我哋個 judgement 啦、批判思考啦，究竟甚至乎用 AI，我哋識唔識得打乜嘢 keywords 落咩指令先至 generate 到我哋要嘅嘢咧？或者我哋明唔明頭先嘉賓都有講，就係話個客想要啲乜，我哋用個工具，我哋俾唔俾到嗰一樣嘢佢？我哋究竟識唔識得用腦去出到呢樣嘢？咁所以變咗其實而家大部分喺即係不論係創意啊、設計啊、插畫啊，我哋唔係淨係教技巧嘅工具使用，而係我哋係會教緊 critical thinking 批判思考，我哋點樣去做選擇咯。咁亦都坊間咧，其實頭先即係啲嘉賓都有分享過啦，點樣可以 gen 到好啲嘅 outcome 出嚟咧？譬如就係話有啲人咧就決定，我都係 gen 嘅，不過我叫個 AI 咧就唔好 show 隻手啦，咁咪唔會錯咯。係啦，又或者咧，本身識用指令輸入去 gen 圖嘅朋友咧，佢哋就會用一個叫做 negative prompt 嘅嘢，即係話用一啲反向嘅指令，譬如話我要張圖裏邊唔要出現唔合理嘅手指數目，唔要出現拗柴嘅手腕，係啦，成件事係啦，包住咗嗰個 area，我就要佢，我要根據翻人嘅正常結構，咁用一啲咁樣嘅反向 prompt 咧，其實就會容易啲 gen 到啲更加準確啲嘅 outcome 出嚟嘅。咁，喂，我又問下在座嘅朋友啊，即係我哋成日都我哋講問下在座朋友先，知唔知點解咧有好多卡通人物咧，隻手係加埋晒4隻手指，即係三隻手指加一隻拇指咧？知唔知點解嘅？有冇人知嘅？嗱而家左上角同埋係啦左手邊嗰組圖啦，其實係藤子 F 不二雄老師畫呢個，即係當年我哋叫叮當啦，而家叫哆啦 A 夢啦。70年代初嘅時候嘅一啲真實出咗街嘅作品嚟嘅。咁你見到咧大雄咧都係4隻手指，咁叮當唔使講啦，冇手指添啦嚇。即係點解？或者兩位知唔知？我記得同做動畫有關，我唔記得咗啦。觀眾，係我係一個觀眾嚟嘅。咁咧呢個我跌到我 layman 咁估咧，我係有原因嘅，但我唔記得咗啦。但係就如果畫面上嘅演繹咧，係同佢嗰個密度有關嘅，因為你而家動畫好多時都係以前嚟講啦，佢嘅演繹上係簡化一啲㗎嘛，色塊方便製作啊嘛。咁4隻手指就會睇落去個密度唔會比即係會少過5隻啦。咁二來就話整體呢啲卡通嘅配合嚟講咧，就容易啲balance
即係嗰個密度上會 balance 啲嘅。但係真正嗰個原因應該仲有一個答案嘅，即係我未係好簡單，畫少隻手指或者咧，甚至係就咁圓叮當圈咧，拳嗰啲。個成本低啲啊，用喂呢個即係係錢低啲同埋容易做啲啊！嘅呢位嘉賓識嘢啊！咁啊，根據咧迪士尼透露咧，喺動畫嘅流程製作咧嘅因為早期好複雜嘅，咁所以畫少一隻手指咧就省時省力省錢。咁啊，所以咧迪士尼嗰邊咧就話啦，少畫一隻手指咧可以為公司咧唔係慳上100萬嘅美金嘅。嗱，呢句説話千祈唔好俾宮崎駿睇到，係啦。呢個初期嘅初期藤子 F 不二雄嗰陣時都係70年代作品嚟嘅。咁嗱最尾啦，其實即係我哋今日都好多人啦，不論係現場啦或者係網上嘅參與嘅朋友啦。咁我亦都多謝香港策劃師協會，其實會長啦都邀請咗我啱啱上個禮拜啦，就喺會展嘅時候有個策畫及文創展啦。咁我見到真係其實我哋香港嘅業界係好墟冚，好多人參與嘅。咁啊，當然啦，即係如果大家有 follow 翻香港策劃師協會嘅 social media，咁你會見到其實係一個好多活動出席，成日都會好頻密啊，或者係好活躍嘅一個組織啦。咁有冇一啲嘢你哋大家想分享或者係鼓勵下、勉勵下大家，譬如想入行啊，或者在職大家又好灰嘅策劃師啊、創作人啊，有冇啲嘢可以鼓勵下大家？啊，我鼓勵咗先啦。我講最重點嗰句就係、我可以好肯定同大家講就係、就算 AI 之後嗰個技術再成熟都好啦，即係 gen 得再似又好，大家咧即係策劃師或者設計師咧都唔需要太擔心嘅，唔使太絕望嘅。啊，始終都仲係兩個市場嚟嘅嚇，策劃師嗰個市場咧仲係有空間，係有路可以行落去嘅。同埋即係我自己覺得啦，你本身你對嗰樣嘢要有愛先咯，即係好似我細個我到而家我係覺得畫畫係可以抒發到我自己嘅嘢嘅，即係唔好理商業嗰啲乜嘢啦。咁我起碼自己中意畫，我中意畫嚟，我中意畫沙筆烹，我中意畫奇幻嘅，我中意畫少女，我中意畫少男咁樣。咁呢一樣嘢係一個 engagement，令到你去繼續行落去嘅。你有呢個因子嘅話呢，其實你之後你遇到咩挑戰都好呢，其實仲有個底線嘅，就係我仲想畫嘢咯。呢一樣嘢咁你話揾唔揾到食咁冇話唔得嘅。咁你去到最後尾，咁啲人都要學畫畫㗎，因為佢要追求美學啊，或者課一啲真係想學嘅人咯，你幫佢啦咁樣，或者真係有呢啲高質啲嘅老闆即係唔係真係老細嗰啲啦，即係真係老大啲嗰啲咧，咁佢真係係啦，真係想有高 quality 嘅人，咁嗰啲咪 serve 佢哋咯，係啦。觀眾你講得非常之好，係啦，咁樣就其實兩條嘴走路咧，其實兩樣嘢嚟嘅，真係咁永遠唔會有其他嘢取代到畫畫呢一樣嘢嘅。咁你學習嘅過程，其實你真係你要學過，你先至會知道佢個體驗喺自己嗰度，個體驗喺自己嗰度。咁你學過嘅時候，點樣去欣賞，你先會知道乜嘢係好，乜嘢係唔好咁樣咯。過程永遠都係最重要。咁我哋俾大家睇下一個大師繪畫嘅過程，係啊，畢加索先生嘅一個畫 The Blue Series 嘅其中一幅畫啦。咁我諗即係其實另外啦，都喺網上邊啦，見到有人就影咗一啲相，就係話：喂，我有日行過街啊，見到有人咧真係揾張紙揾支筆手畫嘢，跟住之後咧，我見到嗰陣時咧，哇，其實咧，我覺得內心好平靜，就好似頭先即係嘉賓咁樣講，喂，過程重要啦，係一個治愈療愈嘅一個 experience 啦。咁我諗其實即係如果大家真係中意呢一個創作嘅體驗嘅話，我覺得唔好俾科技嘅發展去取代咗我哋人本身有嘅一啲技能咯。咁所以變咗即係今日我哋咧其實咧今日個 talk 咧至到5點嘅。咁所以咧，我哋5點咧就會完個 live。不過咧，如果在座嘅朋友想繼續去 Q&A 討論咧，其實我哋就會開放俾大家去做討論。咁所以即係亦都睇翻其實，如果我哋睇香港暫時有嘅唔同專業組織設計啊、創意啊、策劃師協會係其中一個我自己有眼見，亦都 experience 咗係一個好團結嘅一個組織嚟嘅。咁所以係啦，見到阿會長係啦，佢之前喺個
social media 度都分享咗嘅一個訪問嘅資料啦。咁其實亦都聽咗頭先嘉賓講話，喂，我哋點樣鼓勵大家，我哋點樣繼續努力啦，唔好俾個科技發展而令到我哋覺得受到威脅啦。咁所以變咗我好快去俾一個 take away 大家先，然之後我哋再去做個 open discussion。我睇翻頭先大家即係一路加埋觀眾嘅一啲意見啦。AI 其實係一個創意加速器嚟。嗱，某一啲呢啲字眼咧，其實我亦都係 reference 咗我哋香港廣告界一位前輩啦，叫做Rudy Leung 啦。咁佢前嗰排啱啱做完咗個又係 AI talk，咁佢都分享咗一啲嘢，咁所以我都引用咗佢一啲字眼。咁佢就話 AI 係一個創意加速器啦，係工具啦，係助手啦，就唔係靈感嘅源頭啦。咁同埋 AI 即係頭先大家都明白㗎啦，喂，撳個掣100個方法outcome走咗出嚟，但係其實最尾都係要靠我哋自己人去做個 judgment 判斷乜嘢嘢先至係 fit 個客係個客要嘅嘢，甚至乎我哋係可以令到人哋有感動嘅位啦。咁同埋我哋即係成個創意裏邊，我哋決策個方向啊、定義通嘅 manner 啊，即係一切嘢都其實係來自人，因為到最尾個 AI 俾咗100個選擇你都要揀邊一個你去用㗎嘛。咁同埋就係話當我哋用 AI 嘅時候，唔等於道德免責啦。我哋要知道究竟我哋用得啱唔啱，有乜嘢影響，究竟係咪 appropriate。同埋頭先都有講過 AI，如果喺個科技嗰度睇翻，佢只不過係參考唔同嘅一啲元素、一啲AI model 裏邊嘅 data，重組甚至乎模仿某一啲類型風格嘅嘢，係1秒可以生成唔同嘅風格圖像。但係其實我哋人係講緊嗰個創作嘅溫度啦，個 outcome。而嗰啲溫度有時係講緊我哋創作人嘅經歷啦、情感表達啦，並不是純粹係線性邏輯咯。咁另外就係話 AI 可以係複製風格，但係唔可以承載靈魂啦，係啦。創作唔單止係出最尾個 outcome，而係頭先我哋講過嘅係一個過程，係一個體驗啦。咁所以即係如果 for 我最尾嗰句去勉勵大家就係話，創作過程係或許係好艱辛嘅，因為即係我哋啱啱完 semester，我哋啲 design 學生就知啦，哇好辛苦啊，即係冇得瞓覺啊。但係其實即係喺個過程裏邊，我哋係充滿樂趣，甚至乎我哋見到我哋咁辛苦出嚟嘅成果之後，我哋係會有成功感咯。係啊，咁所以呢一度我諗即係我哋多謝翻我哋2位今日嘅 speaker 啦，多謝翻策劃師協會啦，咁亦都多謝即係在場出席同埋網上參與嘅朋友啦。咁我哋 live 我哋會喺呢一度完，但係我哋會仍然係 open discussion，即係在座咁多位歡迎你哋去同我哋討論多少少嘢啦。而網上面嘅朋友，你哋喺YouTube 嗰度留咗問題咧，我哋稍後係會再逐一去回答大家嘅。係啦，唔該晒大家。咁今日係啦，我哋暫時到呢度啦。如果大家想知道我哋多啲即係關於業界嘅活動 ，welcome 大家免費出席嘅一啲活動啊嗰啲咧，都可以 follow 翻我哋 Facebook 同 IG。咁就基本上係咁啦。咁就好，唔該晒大家，唔該晒2位。